原來幫倉鼠改錯名，佢會唔識應機？想倉鼠回應你，到底應該點同佢溝通先啱呢？睇下今集影片就可以知多啲㗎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巨神貓仔，我係巨神貓仔媽咪。倉鼠冇貓狗咁聰明，未必明白我哋同佢哋講嘅嘢，或者對佢哋做嘅嘢。但係我哋作為鼠奴，其實都有方法可以同鼠鼠溝通，令倉鼠明白我哋想點。今日就同大家介紹下呢啲容易又實用嘅方法，訓練下倉鼠回應你嘅溝通啦。喺開始之前，不如大家留言話俾我哋知，如果你有養倉鼠嘅話，有冇試過同倉鼠溝通，但俾佢無視呢？分享下你哋得意嘅故事啊，我哋會睇㗎。溝通係雙向嘅，所以首先就要理解咗倉鼠嘅表達方式先啦。我哋曾經拍過幾條片介紹倉鼠嘅聲音，同埋介紹倉鼠喺開心同唔開心嘅時候會有咩行為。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喺睇完呢條片之後，去下面影片簡介嗰度撳返呢幾條片嚟睇。不過因為今集係講我哋點樣同倉鼠溝通，所以就等我哋都簡單講返鼠鼠平時會點樣表達自己先啦。第一個倉鼠嘅表達方法就係用聲音啦。有啲倉鼠會特別囉嗦，無論開心定唔開心都會出聲表達自己，例如發出磨牙聲，可能係代表不滿；好大聲擠一聲就係俾嘢嚇親。如果你嘅鼠鼠都係多嘢講嘅E鼠，咁就可以靠佢哋嘅叫聲估下佢哋嘅感受啦。第二個倉鼠嘅表達方法就係用肢體語言啦。倉鼠有好多肢體語言，例如豎起耳仔就係代表佢提高警覺，伸懶腰就代表佢放鬆，咬籠可能係代表個籠太細。其實本身動物同動物之間都係習慣用肢體語言溝通，所以我哋雖然係人類，但係都可以同佢哋用肢體動作溝通㗎。第三個倉鼠嘅表達方法就係小便嘅位置啦。有啲倉鼠會突然瀨尿，話俾鼠奴知佢哋唔高興，又或者會喺佢哋唔中意嘅嘢上面流督尿。當然我哋人類就冇可能整督尿回應鼠鼠啦，但係要知道流督尿係佢哋特別嘅表達方法。最少如果你知道佢瀨尿係因為唔 happy，你都可以用其他方法回應佢啊嘛。簡單講完倉鼠嘅表達方法，依家就睇下我哋有咩方法可以同倉鼠有效咁溝通啦。第一招就係用溫柔嘅聲線叫倉鼠個名啦。倉鼠本身視力唔好，所以對聲音好敏感。你講嘢嘅語氣會影響佢對你嘅信任㗎。大聲講嘢嘅話會嚇親佢，所以用溫柔嘅聲線叫佢或者同佢講嘢，係可以增加佢對你嘅信任㗎。另外，網上面曾經有研究指出，動物係比較中意高音嘅音頻，所以調高少少把聲同鼠鼠講嘢，可以吸引到佢哋嘅眼球㗎。作為鼠奴，我哋會非常建議大家教識鼠鼠聽自己個名，因為佢哋中意匿埋。如果你叫佢個名，佢就俾反應你嘅話，咁樣你就可以觀察佢嘅狀況有冇問題啦。而且成日叫佢哋個名，亦都可以加強你同鼠鼠嘅聯繫，令你哋感情更加好㗎。倉鼠雖然唔會聽得明你講嘅嘢，但係佢哋一般都會聽得明自己個名。尤其是如果你每次叫完佢個名都有嘢俾佢食，佢哋就通常都好快知道你係叫緊佢㗎啦。開頭佢聽到個名可能只係會突個頭出嚟睇下，慢慢佢就會開始信任你，行近你，於是叫佢個名就變成咗一個好有效嘅溝通方法啦。第二招就係用你嘅手勢啦。倉鼠雖然冇貓狗咁識得睇人動作，但係因為佢哋同時對聲音都敏感，可以吸引到佢哋嘅注意力，所以手勢加埋聲音就好大機會可以同佢哋溝通到啦。譬如如果你想引佢去沙盒，你可以叫鼠鼠個名，然後用手指敲一敲盤沙。當你重複又重複咁做呢個動作，佢就會識得俾反應你行過嚟㗎啦。呢個方法同樣都可以引佢出籠。如果佢知道籠外面有得玩，咁當你敲個籠道門引佢出嚟嘅時候，佢多數都會聽你講走出嚟㗎。第三招就係用你嘅零食啦。有時你想指鼠鼠去一個地方，佢多數都唔會去，因為根本就唔明你意思。喺呢個時候，零食就可以發揮溝通嘅功用啦。只要你拎住佢中意或者香味比較大嘅食物引佢，佢多數都會跟你嘅零食方向行。不過倉鼠始終都係戒心重，你引佢去太遠嘅地方，佢都係未必肯去㗎。所以引佢去啲近啲嘅地方就會容易啲成功啦。第四招就係用氣味啦。倉鼠視力唔好，所以變咗對氣味好敏感，亦都會靠氣味認識周圍嘅環境。每次如果你想摸佢或者抱佢，你可以俾隻手佢聞下，用你嘅氣味同佢溝通咗先，佢認得你陣味，知道係你，就會更加安心啦。除咗你隻手嘅味，你都可以用佢嘅體味同埋尿味調翻轉嚟同佢溝通。例如換籠嘅時候，你將一啲有佢氣味嘅墊料擺翻喺佢瞓覺嘅屋仔入面，咁佢就會知道你想話佢知呢個籠係安全，係佢熟悉嘅籠啦。
而尿味就當然係用嚟話俾佢知邊個地方去廁所，尤其是當你想轉廁所位嘅時候，就記住將有尿味嘅飼料放喺你想佢去廁所個位，咁佢就會明白嗰度係廁所㗎啦。講完我哋可以做嘅溝通方法，我哋而家就嚟個 Q&A 解答下同倉鼠溝通常見嘅問題啦。第一個問題，倉鼠叫極都認唔到自己個名，咁可以點做啊？每隻倉鼠嘅智商都唔一樣，有啲學得快啲，有啲學得慢啲。不過我哋喺幫佢哋改名嘅時候，最好唔好改多過2個音節嘅名，咁樣佢哋會容易啲認嘅。另外，如果屋企有多過1隻倉鼠或者有其他寵物，我哋改嘅名都要用唔同嘅音節。例如我哋嘅 Cookie 同埋 Donut 2個名嘅高低音係唔同嘅，咁佢哋唔會混淆自己個名，就會易啲認到啦。第二個問題，擺隻手去鼠鼠前面俾佢聞，希望佢習慣我陣味，但係佢次次都一口咬落嚟，咁點算好啊？首先，我哋俾隻手鼠鼠聞嘅時候，唔好用手指指住佢，如果唔係，佢會以為你想攻擊佢，跟住就會咬落嚟㗎啦。另外隻手都唔可以喺佢面前喐得太快，亦都唔可以有食物味，咁都可以減少俾佢咬嘅機會嘅。我哋今集就介紹咗人類可以點樣同倉鼠溝通。如果你有興趣想知道倉鼠調翻轉用咩叫聲同你溝通嘅話，歡迎撳呢度睇下㗎。鍾意我哋嘅影片就 subscribe 同俾個 like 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